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咧我哋會睇下乜嘢係 Tiometric Analysis，點樣用呢個 Tiometric Analysis 咧去 follow 去跟呢一個嘅 reaction rate 嘅。咁 Tiometric Analysis 咧其實即係利用 titration 去做一個分析啦。咁幾時會用呢？其實呢個係一個好麻煩嘅方法。咁所以咧冇必要咧都盡可能唔用啦。咁譬如舉個例啊，我哋睇翻條片啦。咁個實驗係睇緊 hydrolysis 或者 alkaline hydrolysis of ester。咁呢個 reaction 咧係需要一啲時間咧去進行嘅。咁唔係即時咧可以完全發生。咁我哋睇翻咧入邊咧係冇任何 gas 啦。咁如果冇任何 gas 嘅話咧，即係話 pressure 或者係度 gas volume 啊呢啲咧，全部都唔 work 啦。又或者咧，其實佢都冇任何嘅顏色轉變喎。咁冇顏色轉變咧，即係話咧，我哋都唔可以用 calorimetry 或者咧係利用 calorimeter 呢個儀器啦去幫手。咁所以咧，唯一可以做到嘅方法咧，就會係Tiometric Analysis 啦。咁而呢個嘅方法咧，我哋可以咁樣做嘅。咁先咧就預備一個 reaction mixture 啦。咁而呢個 reaction mixture咧，我哋就會定時會抽譬如25個 cm cube 出嚟。咁抽25 cm cube，咁梗係利用呢個 pipette 啦。咁我哋舉個例啦，譬如我哋用5分鐘，每5分鐘抽一次。咁抽出嚟嘅嗰個 solution 呢，咁我哋要攞嚟進行一個嘅 titration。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呢，咁我哋揾sodium hydroxide 嗰個嘅量係幾多？咁所以咧，我哋可以揾 hydrochloric acid 同佢做 titration。咁假如我哋知道 hydrochloric acid 用咗幾多，咁我哋可以計算咧 sodium hydroxide 嘅 mol 數，甚至咧係嗰個嘅concentration。咁而呢個 concentration 咧就係喺5分鐘入邊做到嘅。咁我哋再隔多5分鐘咧，就重複呢個實驗一次，咁直至到咧我哋可以攞到一紮 data 啦，咁我哋就可以咧去 plot graph 啦。而呢個 graph 咧就會係時間同埋咧係 sodium hydroxide 嘅 concentration 嘅關係。咁呢個方法咧有一啲嘅地方我哋要考慮啦。譬如舉個例啦，我哋唔知，因為我哋抽出嚟嘅時候呢，其實個 reaction 都繼續喺度進行緊嘅。咁所以呢，我哋抽出嚟擺落去個 conical flask 嘅時候呢，我哋需要呢嘗試去整停個 reaction， 又或者呢，甚至係至少啦，我哋都可以 slow down 個 reaction， 咁先至 OK 嘅。咁呢個過程呢，我哋叫佢做 quenching。咁 quenching 嘅意思即係驟冷。咁所以呢，我哋可以透過呢直接改變個溫度啦，譬如我哋加落去一個冰嗰度，又或者呢去嘗試做一啲嘅 rapid cooling， 一個急凍嘅情況。咁我哋可以咧減慢咗嗰個 reaction 嘅速度，咁我哋做出嚟嗰個結果咧就會係比較上好少少啦。咁而呢個嘅 quenching 咧，其實仲有另外一啲嘅方法可以做得好少少嘅。咁我哋下一節咧，我哋會再睇。拜拜。